解我成日呢度痛嗰度痛嘅？你可以用豬尾煲一樣嘢啦，全身嘅疼痛就會消失噶啦。呢個土方佢救過無數人嘅命，我今日免費分享俾你。如果你有頸椎、腰椎、手腳關節疼痛嗰啲問題啊，一到雷雨翻風天氣咧，嗰啲關節呢度痛嗰度痛，雙手雙腳仲成日抽筋、發麻發痛嘅話，咁你要注意啦。用呢個土方去煲湯，你飲咗之後乜疼痛都會冇晒噶，以後都唔使周圍去問人，到處掛號去睇，亦都唔使白白嘥晒自己銀紙啊。嗰啲話全身疼痛醫唔好嘅，其實都係呃你噶。所謂嘅痛其實係經絡唔通、氣血唔順，但係好多人都唔清楚呢一點。如果你試過好多方法都冇改善嘅話，今日呢個千金難買嘅土方一定要試下啦。首先我哋就為呢個海風疼、海驅風去塞嘅。第二個咧，你係雞血疼啦，我哋通經活絡嘅。第三個就係桂枝啊，消腫止痛。第四個就係生根草啦，可以疏通我哋全身經絡。只要係經絡一通嘅話，身體就唔會更難受噶啦。用啲幾味材料搭配豬尾一齊煲咗個半鐘，你再加少少鹽就可以食油飲湯噶啦。但你可以體驗到無痛一身輕嘅舒服感覺，呢種感覺使幾多錢都買唔到嘅。如果你想轉口味嘅話，亦都可以用豬腰同埋豬骨同埋土雞嚟煲湯，效果都一樣更好啊。連續飲翻幾次，你就會發現自己氣血順咗，筋骨冇以前更僵硬，成個人都會輕鬆好多噶。最緊要係呢幾款煲湯材料咧，一定要用野生靚貨先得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飲再多都冇用噶。如果你唔知道去邊度買到平靚正嘅好貨，又唔識搭配份量嘅話，喺視頻左下角就有搭配好嘅呢個成品湯包噶啦，都係我哋老師傅按照老方搭配比例好嘅，一大包裏邊有7包噶，每次你攞一包嚟煲湯就得噶啦，佢簡單又方便。最緊要係今日呢個價錢咧，佢唔係日日都有嘅，快啲落翻單翻去試下啦。